Hello， 嗱而家咧我就喺柏惠豪苑啦，咁拍攝一個咧有裝修2房型單位俾大家。呢個單位使用率咧係498尺嘅，咁裏邊嘅裝修都 OK 嘅，保持得幾乾淨企理，都幾啱你哋，即係大家要求都係一個好時尚嘅裝修啦。咁同埋 keep 得好乾淨企理嘅，都算係唔錯嘅。咁景觀方面咧就望翻自己個羅園景啦，同埋望到深圳市景。有罅海俾你睇添喎嚇，咁現場睇咧係舒服好多嘅，咁同我鏡頭拍攝咧可能要爭少少。咁好啦，咁我唔講咁多，大家一齊睇下呢個入門位置啦。咁做咗電子鎖嘅，咁業主咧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嘅左手邊咧做咗上下格嘅鞋櫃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。咁悉心設計嘅佢亦都係，咁呢度可以擺放你啲少少鎖匙啊，或者係銀包嗰啲咧入到門口。咁隔離呢度係廚房位啦，3邊工作平台，咁做得好乾淨企理啊，個廚房都係。咁呢個咧吉咗呢個位置咧就係雪櫃位置。咁呢個咧就係放洗衣機。咁做咗一個玻璃趟門嘅。咁行前少少就係飯廳同客廳位置啦，有2邊窗，落地玻璃景，落地玻璃呢個位置咧就係露台嚟嘅。咁望翻呢個自己嘅羅園景啦，嗱，咁我哋大家睇睇呢個羅園景，前面嗰啲咧白色一棟棟咧就係翠湖居嚟嘅，即係嘉湖山莊。再遠少少咧就望到，因為鏡頭同現場拍攝有少少唔同啊。咁現場睇咧係睇得好闊嘅個海景，望翻深圳市景嘅。嗱，我先俾大家睇睇。咁採光度亦都好足夠。咁我褪翻入去望翻呢個客廳位啦。咁全屋有裝修啦，嗰啲燈飾都好靚啊，吊燈風扇。咁保持都係好乾淨企理嘅。咁轉過身嚟呢邊啦，呢個房間同埋浴室位置啦。咁亦都係做咗趟門嘅，呢間房都係。咁借用窗台咁樣可以擺嘢啦。有時坐喺嗰度都可以欣賞翻個景觀都唔錯嘅日落都。咁轉過嚟呢邊啦，浴室位亦都係趟門嘅。有窗，整體上個單位執翻少少咧，其實都可以住得噶啦。呢個睡房，做咗一個大衣櫃啦，吊燈風扇。咁呢個櫃咧做得都好特別，咁借用個櫃嘅側邊做翻一格仔嘅嘢可以放嘢，咁同埋咧又可以做一個書台同埋一個梳妝台，呢個咧都係梳妝嘅，幾有心思嘅設計。咁大家如果想睇呢個單位嘅話，可以聯繫我啦。咁實質唔錯㗎 ，OK 㗎，呢個單位都好舒服入到嚟。唔好錯過機會啦！難得有裝修啊，有啲單位。咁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記得訂閱同點讚啦，多多支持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